鬼晒咁嘈，買棺材唔知掟啊？我真係唔知喎。我唔知啊，早頭。澳門唔知咪打999添。唔使帶300嚟，帶200夠啦。我哋兄弟喺晒隔離。而家先斑馬，遲唔遲啲啊？差人，行啊！而家正式拘捕你。吓？喂！伙計，搞掂晒啊？係啊，掛咗個仆街啦！你都識得哎呀！你飽啦！你兩仆街仲有人性嘅？我當你兄弟，你當我契弟，鑊鑊俾人打就係我。而家夾計揾錢冇預我都唔緊要啦，仲要呃埋我辛辛苦揾翻你血汗錢。冇預你啊！嗱，呢啲咪你嘅咯，攞去洗住先。我有志氣，我有手有腳，香港啲我唔死人嘅，我唔要你啲臭錢。好似發爛渣喎。你識得個日子錢啊？唔該。5、4、3、2、1。我決定唔益你哋兩個契弟。我將啲錢嚟做慈善，攞嚟起醫院、起學校、起宿舍、起圖書館，攞嚟起舞廳、起排球檔，起仲起咩啊？有咁多錢，梗係起女咯！